呢個會係傳奇嘅故事，史詩式嘅鬥爭喺呢度誕生咗幾個英雄。彭彭，呢個係我哋一生中最重要嘅時刻啊！哇！當年肚餓想要食我，只會心思思，的確美味彭彭，因為我係，不如飛去最緊張嗰部分啦。好啊！哎呀！彭彭啊，我好中意朝頭早嘅氣味嘅。嘿，唔該你個 pat pat 借名啊！媽，麥斯叔叔，啊，丁丁滿，你哋點會喺度嘅？丁嚟搵你咯，媽咪嚟咗啊！介紹你哋識我最好嘅朋友啊，彭彭媽同麥斯叔叔，媽麥斯叔叔，彭彭。睇下係辛巴，另外嗰個梗係佢阿叔刀疤啦。好現象啊！佢哋肯平心靜氣咁傾係正確嘅，你知嘛？我有個預感，一切都會順利解決㗎。相反至啱。仲有啲土狼喺上面保護緊刀疤喎，我哋點做啊？我有個計劃啊！使唔使我幫手啊？媽，麥斯叔叔，我哋掘個陷阱啊！我哋需要，我最怕嗰樣嘢啊！隧道，要好多好多嘅隧道啊！而彭彭你同我就要去將嗰啲土狼由辛巴身邊引開。好，引晒佢哋入陷阱度。哈哈，真係冇嘢可以呃到你㗎！嚟啦，彭彭，我哋去啦！我覺得丁滿真係成個唔同晒。係啊，佢仲學人着衫添啊！